你哋想買翡翠手鐲嘅時候，係唔係中意嗰啲種水好，底子又乾淨，最好係帶點色，不過重點係價錢夠平啊！咁連依今日喺源頭批發市場俾你哋推薦一款好睇又可以令到你哋慳錢嘅翡翠手鐲，呢手有住淡藍紫底嘅半山水手鐲，一邊係湖水綠，一邊係淡藍紫，兩種顏色襯到住。我係一手買嘅，貨主就願意讓利俾我，就係因為咁，手鐲先可以俾到姊妹們最低嘅價錢。我而家就攞一條去加工。Much later，呢條半山水手鐲加工出嚟之後，淺水交融，一邊湖水綠，一邊淡藍紫，襯到好似朝早個湖景咁靚，轉下手腕隻顏色會變嚟變去，靚到令人眼定定咁望住，帶出街實多人問，唔理係價錢定係品質，我都係親自去睇先，做到有保障有性價比。中意嘅姊妹就留個圈口俾漣漪我啦。